OK，咁呢度就係即係一都係戴安娜，好好啊，咁即係叫做聯絡咗咁多條題目。好啦，跟住咧就可能即係問咗之後咧，就會覺得仲有其他喎，咁啊，於是咧就呢條就係Steve 好精彩嘅一題，即係講咗哇女媧DNA 咁樣喎，咁之後咧就係Iris 佢咧就係有咧睇即係講關於紫微斗數好準喎，咁我點樣嚟到去面對咧咁就住呢啲嘅題目咧，我就將佢咧就分咗做呢幾類啦，即係基督教同其他嘅宗教、科學同埋基督教、聖經同創造咁讀經嘅問題同埋聖經嘅可靠性呢度唔係可信性，可靠性好啦，可信性我哋已經係之前用 MAPS 嚟到去睇嘅，翻過我哋同學知道㗎啦。好啦，好咁我哋着題講即係基督教與其他宗教信仰。咁其實嚟講咧，即係人類咧面對住生老病死，自然就會好多問題想解決答案嘅，即係唔係單單 BB 嗰種生。咁呢個世界點樣嚟嘅咧？即係點解會有人類咧？咁樣咁所以好多嘅宗教咪嚟咁，我點解要去基督教啫？基督教有咩咁即係獨特性我要去嚟到去做，同埋我好記得上次 Iva 所講嘅話係，我去咗咁耐都同我無關㗎，好嘈，即係你睇唔到嗰個呢樣係正常㗎，個個都會咁諗㗎。咁你就唔係哲學家，可能你係我都唔知道你背景喎。如果哲學家就會諗原因嘅，藝術家咧就會去繪畫嘅。咁宗教家啦，宗教裏邊就想揾咗。咁所以其實嚟講咧，世界上面咁多個宗教咧，其實都差唔多，都係差唔多。所以你哋講呢樣係啱嘅，即係都係差唔多啫，都係呢樣嘢。有冇人講到其他一啲嘅宗教佛教啦、天主教啦、基督教啦、回教啦，其實回教係我哋中國人先叫嘅，叫伊斯蘭教啦咁樣。咁多個宗教，咁基督教有咩咁特別咧？咁樣第一題就話個個宗教都係導人向善嘅啫，點解要覺得依個咁好，即係好客氣㗎啦？依個宗教如果係我寫點解一定要跟基督教啫？係咪啊？個個宗教都係導人向善嘅啫嘛，點解要咩咁樣？咁我話俾你知個個宗教都可以講話係導人向善，同埋你咧個個宗教都差唔多咧，就係好似讀書咁樣，你有乜嘢就俾個 credit 你，咁你就可以有分。於是咧儲夠積分咧就唔係去換嘢，儲夠積分咧就上天堂。咁呢個係所有宗教都係咁樣噶，係咪啊？所以咪導人向善，去用呢個方式啦。其中嚟講咧，佛教咧佢就會講少少特別啲嘅，佢就會話咧唔係上天堂，係去涅槃。聽過呢個字啦，Nirvana，即係去涅槃咁樣嚟到去做。因為我哋都講愛嘛，佛教就會講到咧，愛咧就會使到你苦㗎。所以佛教唔係唐伯虎個伯虎佛教伯虎係咩嘢？生老病死求不得，怨憎會。我唔講咁佛教啦，即係最主要嚟講係因為人嘅愛慾念咁於是咪怨憎會你唔中意嗰個佢走埋一齊親別嚟你中意嗰個走，咁你冇咗愛咪好咯？哇！咁就係用佢哋咁佢哋就會俾你好多嘅方法嚟到去，你有在家嘅，有唔在家嘅。咁如果你係出家嘅咧，咁個方法就多啲喎。有即係叫做和尚，就300條戒嘅。好似好多你係女仲慘尼姑600條即係全部有晒。佢哋講唔係話係你想去
涅槃，而係話你如果想得到，即係唔係想去天堂，你係得到咧，你就可以做呢。咁佛教亦都分有大乘小乘，咁所以嚟講有好多佢哋嘅講法。咁所以其實所有宗教咧，其實最初嘅時候，因為佢哋想知道生老病死，但係佛教就唔係諗住，因為如果係原始佛教冇神嘅。但係有即係叫做係真係嗰而家嗰啲咧就佛教，我一陣再講好叻嘅佛教，佢哋就係用呢個方式嚟到去多啲民眾咧，咁咪多咗好多咧，就神啊同埋修行啊嗰啲嘅嘢，咁啊於是咧就好啦，呢啲就係一般嘅宗教啦，因為佢哋走嘢一陣先講啊。最簡單個身咧，好多宗教都會諗咧，就係人喺邊度嚟嘅。神係邊個啊？咁啊，所以好多個宗教都係咁樣。咁而最初基督教咧，就同呢啲宗教係唔同嘅。邊度咧？唔同就係在於咧，唔係導人向善啊！哇，死火啦！我喺度初信，你哋信仰研討話俾你知道，基督教唔係導人向善，都導人向惡㗎咁樣。基督教係導人向神。同上帝嘅關係嚟到做，所以基督教咧就冇計 credit 嘅，冇得儲積分嘅。好多人咧以為我哋阿 Simon 啊、我啊同 Jenny 嚟到去講咧，哇！嚟到喺呢班裏面帶到你哋信耶穌就着歌嚟到去計啊咁樣啊！我太太有次去計，佢話有成200幾個啊，即係你要去做咁因為我係由2009年開始，咁咪一路咁樣嚟。好啊，我都冇數過200幾個多定少，冇計 credit 㗎，全部都係好似我覺得係好嘅，同埋係上帝叫我做就做。咁所以呢個基督教同其他宗教就唔同啦。好啦，去到第二題啦，一陣先講點樣知道邊個係真神啊？第二題啦，點解呢個世界唔可以多神論？呢條非常之好問題。點解呢個世界唔係多神論啦？而伊斯蘭教就最中意指住呢條題目嚟到去答嘅，所以伊斯蘭答咗呢個題目咧，都未必可能幫你揾到上帝嘅。伊斯蘭係點解佢最中意答呢條啊？伊斯蘭係信一神噶嘛，佢最中意講嘅。咁喺2014年咧，我一陣唔講咧，我係好即係知道真嘅，我就會走去嘅。2014年咧，我同班伊斯蘭教徒咧一齊睇《可蘭經》咧，睇咗成年幾2年嘅，一齊咁樣。我就分享基督教，佢哋就分享《可蘭經》咁樣。佢哋第一條題目就係講你哋要信一神，我哋都係信一神㗎。佢覺得我哋唔係信一神，但係我哋係信一神。咁點解一定要一神咧？咁啊好簡單啊！呢樣嘢咧就係話到咧喺聖經裏邊咧就係講話係嗰個神係一神咁樣。呢樣嘢唔係好說服㗎喎，你好似嚟到去即係 argue in a circle，聖經話要一神咁要一神。咁其實事實上咧嚟講咧就係好簡單咧，喺聖經裏邊嗰個神咧係一位嘅上帝係你嘅父親。我哋可唔可以多過一個父親㗎？唔得㗎，淨係一個父親。所以我哋嗰陣時傾咧，有傾嘅伊斯蘭點解有4個老婆，唔係4個老公啊？佢哋因為4個老婆個仔女咧就都知道邊個係佢爸爸先最重要，你明唔明啊？4個老婆，你可能嚟講咧，仔女咧唔知道邊個係佢媽媽，但係爸爸咧佢哋就知道一個。咁我都覺得有少少啦。咁佢跟住會講一間公司最重要一個 director、managing director 最高嘅。咁所以咧，如果係咁，咁我覺得有啲道理喎。如果呢個上帝咧係即係叫做有其他人同佢分咧，實搞到亂晒大龍。好啦，跟住我哋去到3、4嗰度咧，講到天主教、基督教都信同一個神，點解要拆分？喺呢度其實好多人係天主教背景，我係正宗嘅天主教背景。我出世冇幾耐，我阿媽就帶咗我去洗禮，甚至咧就係之後讀小學嘅時候咧就去做即係領堅振。咁啊，阿怡安就知道呢啲啦。
跟住咧我就喺間天主教學校讀咗10幾年，即係由小學1年級到 Form 7，咁啊所以嚟講咧，如果講天主教背景咧，我係好清楚，咁所以我就好熟天主教。咁其實嚟講點解要分咧咁樣？咁其實我呢嘅呢本咧係天主教聖經，咁啊好似中文聖經，咁裏邊咧就有我哋揭去咧就係、佢其中一卷書叫《宗徒大事錄》，咁就大家有冇人知道《宗徒大事錄》就即係乜嘢啊？其實天主教聖經同即係同埋普通嘅中文聖經咧，因為天主教聖經頭先你哋就好似係咪我有冇講過？但係舊學生應該知啊，阿 Helen、阿希烈，你哋慘啦，你哋舊學生，中文聖經幾時翻譯㗎？Good， 1919年，咁咧就係中文聖經翻譯，咁就係，所以我而家睇嘅中文聖經咧係梁啟超啊、胡適啊，唔係佢哋翻譯，係嗰陣時推佢版文嚟到去翻譯嘅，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好即係正常，咁佢哋於是就有好多嘅中文譯名啦，咁啊 Peter 就叫彼得啊，摩西就叫摩西 Moses 就叫摩西，咁諸如此類啦。咁到60年代1963年咧，天主教咧就譯呢本聖經叫思高譯本，咁為咗唔好混淆咧，於是佢哋就即係摩西就唔係叫做Moses 就唔係叫摩西，係叫咩？梅瑟，彼得咧就叫伯多祿，咁諸如此類啦。咁啊，佢哋其中中文聖經嘅 Acts of Apostles 咧，咁佢呢度咧做宗徒大事錄嘅11章第26節，喺嗰度佢講到話係咩咧？佢話喺嗰陣時嚟講咧，11章26節咧就講到話係，他們一整年在那教會中共同工作，教導了許多人，在安提約基亞，即係我哋中文聖經就係邊個地方？安提約基亞、安提阿啦，嚇安提阿嘅地方咧，最先咧門徒稱為基督徒。咁其實嚟講咧，天主教聖經都係會覺得嚟講咧，基督徒咧係一齊最初開始嘅。我哋今日講個天主教，其實一般人認識咧就係叫做羅馬天主教會。咁好簡單啦，因為時間唔夠，唔可以講好長歷史啊。一路基督教係俾人逼迫嘅，直至到咧有位好即係決定性嘅人物咧，就係羅馬皇帝叫君士坦丁，佢信咗耶穌。佢信咗耶穌之後咧，佢就將基督教咧就變咗做以前係俾迫嘅宗教，變咗做咧係一個即係未到國教，係一個喺當地可以傳嘅福教嘅宗教。再過咗20-30年咧，就變咗個國教啦。咁變咗個國教嘅時候咧，就好多啲人想做官咧，就好似今日嚟講咧，即係如果係有大陸背景嘅先知道咧，就係如果你係共產黨員咧，你好多着數，但係唔係咁容易做共產黨員嘅。咁同樣啦，嗰陣時嚟講，好多人想着數咧，就做基督徒啦。咁佢做咗基督徒咧，就於是越嚟越多咧，就係唔係真係信耶穌嘅人做基督徒。咁一路到公元591年嘅時候咧，第一個叫做係即係佢哋其實教宗伯多祿或者 Peter， 但係去到591年嗰個咧就 Gregory the Great， 就係第一個提出，即係我哋不如有個 Pope 嘅制度。咁啊整咗個 Pope 之後咧，咁啊一路越嚟就越離譜咧，去到1517年咧，就係馬丁路德改教，哇！犯罪咧，我可以嚟到去買贖罪券嘅咁樣。馬丁路德覺得唔係喎，好多我聖經裏面所講嘅嘢唔啱嘅喎咁樣。咁於是咧，佢就定咗93 theses， 即係93條嘅唔對嘅地方咁喺度。咁啊，好似係反基督教，但係其實唔係好似反天主教，其實係只不過係佢覺得唔對嘅地方嚟到去做。好啦，Tommy，你究竟而家係或者天主教同定基督徒啊咁樣？咁我話俾你知道咧，我哋唔係靠一個宗教信耶穌嘅，
唔係基督教、天主教信耶穌，我哋係相信耶穌基督為我哋釘死而信耶穌嘅。我有啲地方好欣賞天主教嘅，天主教咧係好認真嘅，而我嘅意思認真咧就係對上帝係好認真嘅，好驚上帝，佢叫好甚至係好認真對耶穌基督好尊敬㗎。我哋對耶穌基督當佢 friend 嘅，冇基督教冇天主教咁尊敬嘅。所以如果想祈禱咧，佢哋就覺得因為咁值得敬畏咧，就唔敢對耶穌祈禱㗎。佢哋要點樣啊？經過乜嘢？瑪利亞嚟到去祈禱嘅，因為媽媽梗係要聽個仔，梗係要聽媽媽話啦咁樣。所以我諗相信係啊，怡安佢都係成日都係聖母係聖母媽媽。咁所以其實嚟講咧，呢樣嘢咧，即係喺天主教裏邊係唔啱聖經嘅。聖經裏邊講耶穌基督咧係可以直接同佢祈禱嘅，佢變咗做咧，雖然係對瑪利對耶穌基督好敬畏，但係敬畏到咧可遠觀而不可褻玩，即係唔敢嚟到走近佢。咁於是咪唔係好對，同埋佢裏邊咧，即係嗰7個聖事啊，到死啊，二安都唔知自己有冇信得夠㗎。你要去到死嗰一刻抹油禮咧，你先可以知道你守晒嗰7個，咁同埋你要唔可以直接同耶穌基督祈禱㗎，你要經神父㗎，起碼每個禮拜要告解啦，去告解啦，求神父賜福准我罪人告解，這是我第幾次告解，同埋仲要講到話我點解我嘅其中一個罪就係我上次個禮拜冇嚟告解，咁即係佢好多呢啲嘅事咧，對於天主教徒嚟講咧，係俾人哋擺錯方向咧，所以我就唔鼓勵人咧，即係話你，除非佢真係清楚自己得救咯。如果唔係咧，我會鼓勵好似我其實呢組裏邊好多都係天主教徒背景咧，到最後佢哋都願意重新擺翻生命俾耶穌基督，就係咁樣啦。所以天主教同基督教嘅分別喺呢邊啦。好啦。其他宗教好似觀音咁，會唔會可能係同一個神咧？咁所以頭先我哋講個宗教都係咁樣嘅時候，咁咪個個人遇到唔同嘅宗教，其實呢個諗法我以前嚟講未信耶穌嗰陣時咧，我都係諗呢個教法。嗰陣時喺天主教嘅學校裏邊，我都同人哋講嘅，即係尤其是我講過話，上次講70年代嗰陣時，好中意講 UFO 或者點樣嘅時候咧。我甚至覺得上帝可能係外星人啊咁樣，即係點解要做呢樣嘢咧咁樣？嗱 ，Wendy，我想玩翻上次同你玩嘅遊戲，不過唔係同你玩嚇，聽住啊。阿 Daisy，你個老公係咪叫 Ivan 啊？我大 Anna，你叫大 Anna？唔好意思啊，譯錯咗你名添。你個女係咪嚇？Savannah 啊，係咁樣喎。頭先你感覺我叫你做 Daisy，唔叫你大 Anna，你感覺係點啊？你咪嗌錯人啦！係啊，你咪嗌錯人，同埋係咪會覺得你都好似唔係好尊重我喎？你好似話成日話識我，但係到最後你竟然嗌我第二個名喎，Iva 同 Ivan 又唔緊要，個名爭少少，但係都係唔啱啊，係咪啊？其實你有冇諗咧？我哋好多時候話信上帝，用自己嘅方法去揾上帝。你估上帝如果佢知道嘅時候會點啊？佢一定會糾正你嘅，係咪啊？如果真係有嘅話，係咪啊？佢會由得你，你 Tommy 以後叫我名，我惡到啊！我會話以後因為我叫唔到你個名做 Diana，以後你叫 Daisy 啊，唔會噶嘛，係嘛？上帝即係真係上帝唔會咁啊，所以佢一定會話俾我哋知道佢係點樣㗎。咁所以好多嘅宗教其實嚟講咧，係啲人係點樣咧？唔想識呢個上帝，於是佢哋用其他嘅方法嚟去識。上帝喺聖經裏邊講到好清楚，喺聖經裏邊一本書叫希伯來書，佢話以前咧我靠先知嚟到去話俾你知我係點樣，而家咧我嘅兒子嚟到啦，藉住佢你可以認識我，好清楚喎，靠住聖經喎，唔係話我哋用我哋嘅方法，我以後死都叫你做 Daisy 啊，我中意叫你 Daisy 就 Daisy 啦，你以後個名叫 Daisy，雖然你叫Diana。你都唔想同我做朋友啊！即係你覺得呢個人係咁樣嘅時候，
所以聖經上帝如果真係嘅時候，佢一定會係啟示俾我哋知道，讓聖經。所以好多人話我信上帝啊，對佢好好啊，我都唔會睇佢啲嘢。佢想介紹佢俾我哋識嘅時候，我哋用自己嘅方法識。有冇私信來往？你哋有冇 long D 過啊？阿 Alpha 同 Diana， 我同我太太就 long D 過，因為我過嚟讀書，我太太仲香港，佢嗰時未信㗎，佢收我啲信咧，知道我信耶穌之後，佢話淨係睇第一段最尾嗰段就得㗎啦，中間唔使睇嘅，中間嗰啲叫我信耶穌啫嘛。我唔中意，但係嚟講咧，好多時候我哋如果係真係信呢個神係真嘅時候，我哋會唔會認真咁認識佢啊？會唔會用自己嘅方法以為係佢係咁樣我就信啦？唔會㗎嘛！上帝係講佢啟示咗俾你知，你就係要喺聖經裏邊啦。好多人就以為自己識，就好似我以為你叫 Daisy，咁成日叫你做 Daisy，咁其實嚟講真係上帝佢有威嚴嘅時候，佢實會唔高興嘅。俾咗喺度你唔俾心機睇，你喺度以為自己識，咁啊另外一節咧，唔知 Alice 仲記唔記得啦？嗰節提摩太後書3章16節，有冇人幫到我咧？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的。聖經嘅目的就係講得好清楚，佢4個目的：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呢個就係聖經裏邊講到嘅嘢，咁我哋就要睇啦。OK， 好啦，咁其他宗教可唔可能都係同一個神？頭先跟住頭先個道理就係話咧，聖經講咗點樣話一個神係你哋嘅父，你就去認其他人做父。我係上帝都唔中意啦，所以有啲人話好專權啊，唔信你啊，要落地獄咁樣。上帝唔係話因為你唔信佢落地獄啊，而係話你自己做嘅事連自己都過唔到，上帝俾方法你唔使落地獄啊，你唔肯聽，你自己用自己。我個方法啱啊，唔係好似我覺得大家能應該叫 Daisy 咯，即係自己用自己嘅方法，但係上帝講到明好清楚，咁樣係可以嚟到去上天堂。好啦，咁觀音係咪同一個神咧？其實呢句説話咧就唔識佛教啦，佛教冇同一個神嘅，同埋咧將觀音咧有陣時啲人咧拜觀音咧同埋去黃大仙咧都同一樣做㗎。知唔知有咩問題啊？拜觀音同黃大仙冇啊，淨係想佢保佑嘛，唔理佢咩宗教。觀音咧就係佛教嘅，黃大仙係道教嘅。你啊兩樣撈埋一齊，又係一個道理啊！呢個神唔會介意㗎，又係你自己嘅認識咯。觀音咧點解叫觀音唔叫？其實正式嚟講咧，有冇人係未信之前好認真嚟到去睇啲經過其他宗教嘅？咁我信咗之後咧，就好認真去睇佛教。我諗心經梅艷芳唱過啦，應該大家都識唱係咪啊？咁背到啊？嗰句好叻啊！觀自在菩薩，行深多野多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舍利子啊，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哇！笑到咁樣，即係其實嚟講咧，Tommy 喺度背佛經教你佛經啊。第一句啊，其實已經係翻譯嘅問題啦。觀自在菩薩，觀世音咧，如果係梵文咧，就係Avalokitesvara。Avalokit 咧係咩意思？觀 Isara 咧就係即係自在。觀自在咧，其實嚟講咧，一般信佛教或者係教你嘅人咧，就係話觀。我哋去嗰個心經就講，即係行，即係受想識，即係你五官點樣嚟到做嘅？聲音係用邊觀啊？邊個觀啊？聽啊嘛，佢係觀自在菩薩，所以觀音咧，你哋冇留意到或者觀音嘅，其實本來係觀世音嘅，因為
佢世界嘅人嘅苦難嘅聲音，咁啊觀世音。但係因為唐朝傳嚟嘅時候咧，唐朝嘅第一個皇帝啊好犀利啊！佢殺咗佢個爸爸佢個哥哥係邊個啊？冇嘢，因為避諱，所以就唔敢用個世字。咁啊，於是觀音就係啱。其實嚟講咧，點解佛教咧咁好嘢咧？就係好嘢在咩咧？有冇睇封神榜啊？封神榜好犀利㗎，姜子牙封神，封到咧就係即係除咗玉皇大帝之外咧，封晒其他人啦咁樣。點知咧吳承恩咧佢咧就係整咗隻馬騮精，大鬧天宮，將所有嘅神一二三四咧就打到咧就一仆一碌，到最後打唔過邊個啊？兩個，邊兩個啊？如來佛祖同觀世音，好嘢咧！佢入到中國，先去打低晒中國啲神，跟住就託舉佢自己嚟到去做。所以佛教嘅圓潤性咧，你會覺得佢好包容㗎。其實佢係用個方法嚟到去用咗佢，跟住就即係蓋過咗呢樣嘢嚟到去做。咁講翻個觀世音，即係呢度啦。其實嚟講咧，我信基督教咧係好中意尋根究底嘅。當我尋根去到睇觀音咧，就死火啦。原來觀音咧係個胡鬚佬，係個印度人，即係我哋中香港人就摩羅叉啦。原來係咁樣㗎。佢嚟到中國嘅時候，喺唐朝嚟到中國嘅時候咧，如果你屋企俾個觀音大士嘅相喺個房度，個胡鬚佬摩羅叉嚟到嘅時候，可唔可以入到中國人嘅屋企啊？咁啊好叻咯，整咗變咗妙善公主，即係妙善面嘅改咗佢變咗做女啊！咁所以我睇嘅時候咧，我發覺同基督教好唔同啊，好多矛盾嘅。《學華經》講觀音咧就係西男人嚟嘅，另外講觀音係女人嚟嘅，佢哋唔介意㗎。即係呢啲矛盾係好多好多個矛盾，因為佢哋又唔會講正殿，甚至係好多啲佛經咧，你都唔知邊個翻譯。最叻咧就係講到話係咧就唐三藏翻譯，跟住咧就整一啲嘅大師翻譯，你都唔知佢乜水，但係咧就變咗做其他佢嘅，所以多到即係不得了。咁啊變咗做咧13宗，即係淨土宗、天台宗乜嘢。其實如果以我嘅角度咧，就話佢哋根本自己互相矛盾，冇問題㗎。我好尊敬佛教裏邊嘅理論，點解啊？因為佢哋釋迦牟尼咧係最早嘅一個叫做係博士生，佢個難題就係生老病死，佢坐喺唔係菩提子樹下，喺菩提樹下749日唔食嘢，到最後咧就得出咗嗰個理論出嚟。其實同我啲學生做研究一樣，到最後寫咗佢嘅論文出嚟，就講出點樣可以脫離生老病死啲八苦，但係後人就將佢嘅，即係其實如果我好中意睇翻啲原始佛教嘅經典咧，就睇到佢好多裏邊嘅嘢咧，其實就係只不過後人加落去嘅。好啦，咁所以你話係咪人嘅想像力咧？係啦，你去到嘅時候咪轉變下咯。咁啊，如果適合咗香港人，適合咗中國人，尤其是嗰種嘅包容性，我呢頭去拜觀音，嗰頭去拜黃大仙，冇理會一個道一個佛，呢個就係人嘅問題。講翻就係話，佢明明神係講咗俾你知，你唔係你去信啦。點解？因為信耶穌，聖經裏面所講好似要求好多啊，其實唔係，只不過係使到你達到佢嘅標準。好啦，跟住就所以跳到第10題啊，我哋跳到第10題咧就係嗱，好多就好多呢啲嘢㗎，即係嚟到去做。我今日好好啊，阿希兒喺度有 Medi 嘅，即係 medical 嘅背景啦。咁啊，我希望記得啲呢啲嘢咯。咁就除咗
小葵，你Savannah，你有冇即係你而家 E.N.I 係咪啊？即係未揀科，出年就係 Year 10，你而家都係讀 General Science，有讀過 DNA 未啊？DNA 讀過未啊？好，可唔可以講俾我知 DNA 個全名啊？非常之好，好好，即係記得，好嘢，即係真係唔同啦。咁我要揾翻個中文嘅譯名啊，即係啱啊，核咁啊，缺氧核糖核酸，咁啊呢個 DNA 啦，咁樣即係你識到呢啲咧，你可以拋你阿爸㗎，即係同你阿爸話唔去講 DNA，你講核糖缺氧核糖核酸，咁啊佢都唔知你講乜嘢。哇！呢個圖就係伏羲同埋女媧，咁咧就係我要阿師佢去幫手啦。伏羲最出名係咩啊？最出名咪整咗八卦出嚟。係啦，伏羲最精彩整咗八卦出嚟。女媧咧就煉石就補青天。其實嚟講咧，一般嚟講即係其實相傳係佢幾時開始咧？係喺戰國嘅時候，戰國大概幾時啊？細伯知唔知啊？春秋戰國即係公元前1100度啦，係即係周文王佢之後就係即係嚟到去咗春秋戰國，冇睇尋秦記啊你哋？即係邊個去咩嘢嚟到去統一六國啊？秦始皇啊嘛，咁啊就春秋戰國之後啦。咁啊好啦，呢個伏羲同埋女媧咧，係其實嚟講咧，如果一路考古咧，佢哋係喺公元嘅即係1100年之後先至有嘅。好啦，其實係我係咪講過話，人係好中意想揾出佢哋原本嚟噶嘛，所以就係唔單止女媧咧嚟到去做女媧只係補青天嘅，邊個嚟到去創造喺中國嘅歷史度、中國嘅傳說邊個啊？盤古嚟到去做㗎，女媧只係補青天嘅，好奇怪一樣嘢啊！女媧點解要補青天啊？佢穿咗，佢講一樣嘢，我一陣先，即係而家講啦。佢喺即係《山海經》裏邊咧，就係因為嗰度嗰陣時嚟嘅咧，有大洪水淹滿大地，大地受咗傷害。點解大洪水啊？個天穿咗窿。咁於是就信基督教嘅咧 ，Wendy，覺唔覺得好似有聖經裏邊所講㗎？挪亞方舟由水嚟到去做㗎，但係又唔似晒喎。挪亞方舟係人之後，佢就係之後咧佢嚟咁。伏羲同埋女媧咧，其實女媧咧有啲人講話係佢翻譯咧，好似夏娃嘅。其實女媧如果用普通話讀咧，就好似夏娃咁樣。其實我會覺得係有少少穿鑿附會。不過而家嚟講咧，就係講到伏羲同埋女媧，佢哋係邊個嗰個仔女啊？係玉皇大帝嘅仔女啊！即係換一句説話嚟講，佢哋係兄弟嚟㗎，兄妹嚟㗎，但係佢哋結得夫婦。一陣我哋會答問題，會唔會變傻仔傻女啊？咁呢個圖咧，我一睇到呢度嘅時候，問翻你啦，希利，幾時開始有 DNA 嘅？即係啲人幾時開始識？係1955年之後，1953年開始，30年之後咧。啲人睇到呢個女媧圖咧，1983年嘅時候咧，30年到啦，哇咁似 DNA 嘅，咁於是就會嚟到去講，覺得好嘢喎。講到伏羲同埋女媧，佢哋可以其實女媧做人係咩咧？係因為盤佢死咗之後咧，點樣成為？點解會係即係？死咗嚟到去，
因為伏羲咧盤古咧就死咗之後咧，佢嘅手腳佢身體就變咗個山川大物，即係好似我哋講話做咗天地啦，就冇做人。咁於是咧，女媧咧就幫手做人啦。嗱，阿 Raymond 今日阿 Anthony 唔喺度，佢都女媧揸住咩嘢？伏羲揸住乜嘢啊？女媧咧嗰個咧就圓規，就叫規。伏羲揸住嗰個咧，我哋做工程度角嗰啲啊，唔係三角尺，即係我哋定個 right angle 個直角，咁啊叫矩。所以佢女媧咧就揸住規，佢咧就伏羲揸住矩。中國人有所謂無規矩做，即係大爸爸媽媽話無規矩啊，做人唔係啊，無規矩難以定方圓啊。原來我哋係需要規同埋矩啊。最早我哋啲工程師啊，就係喺呢度啊。好啦，呢個圖咧一路講到呢度嘅時候咧，都覺得合情合理喎。講到呢度啦，原來人類就係由 DNA 嚟，女媧佢哋做人嘅時候咧，就係 DNA 講出都係同我哋一樣啊。當 DNA 發現咗30年嘅時候，就俾人發現咗呢個圖。其實呢個圖咧就唔係咩嘅，呢個圖係大概600幾年，即係公元600幾年揾到嘅。考你啦，希利，小葵都考你哋啊。DNA 我哋人有幾多個細胞啊？身體裏邊唔講啦，每個細胞裏邊有幾多個 DNA 咧？呢樣應該諗一諗 chromosome 有幾多？幾多 pair 嘅 chromosome 啊？調轉23 20 pair 嘅 chromosome， 咁嚟到去做每一個 DNA 咧，其實嚟講咧，呢個圖咧已經寫咗好度噶啦。佢冇寫到人面蛇身，其實呢個叫做女媧伏羲蛇身交尾圖。佢係交尾咧，即係講到啲蛇咧，佢哋會係生 BB 嘅時候咧，佢哋就係會咁樣噶啦。咁所以佢哋其實呢個係一個藝術品嚟嘅。佢即係講到話係咧，一切嘅人類就由佢哋嚟嘅。咁然之後咧，佢哋慢慢咧就，佢唔係講到話係 DNA。其實如果識 DNA 嘅人咧，就覺得呢個完全唔係 DNA 嘅。呢個只係一個叫做係雙螺旋。DNA 唔係淨係雙螺旋嘅，係乜嘢？佢裏邊有好多咩啊？好多呢啲嘅 nuclear base， 即係好多鹼基。你哋有冇係 bio 背景㗎？咁咧裏邊咧有好多嗱，呢啲鹼基咧又考你啦。你記得有 ATCG 啊？好嘢，你好嘢喎！你畢業都仲記得。ATCG 咧就係話佢哋有呢啲嘅叫做 nuclear base 呢啲 pair 咧，佢一定會有呢啲，咁先叫 DNA 啊！呢啲唔係叫 DNA 啊！如果佢呢個叫 DNA 咧，佢個祖先嘅嗰種啟示有啲問題啊！最重要嘅竟然佢唔講喎，即係 ACTG，A 就答 T，C 就答 G， 唔可以倒轉 ATCG， 咁佢有23 pair chromosome 喺人嘅 cell 度。咁而呢啲人嘅 cell 咧就分咗幾十種，有腦細胞啦，有 skin 嘅細胞啦，等等。好啦，我哋睇到呢啲咁樣嘅 chromosome 咧，知唔知道有幾多 pair 嘅 chromosome 啊？23 pair， 每 pair 裏邊有幾多呢啲鹼基咧？即係 nuclear base 咧，係30億個 pair。即係其實嚟講咧，每一個 DNA 咧係2個 nanometer，millimeter 再下一個就係 nanometer， 即係10⁻⁶，每個佢粗，即係比我哋頭髮更加粗1000倍。millimeter 就微米，佢 nanometer 就係叫做係納米，係啦，納米嚇。咁咧。然後佢長咧就2 meters，因為30億啊嘛，所以就長係2 meter。不過搞埋一齊
搞埋一齊咧，就變咗做23 pair 嘅 chromosome。咁啊，其中一 pair air 咧最重要嘅又要揾你啦，睇下記得咩？最重要個 pair 係關於乜嘢？定係啦，你都識嘅。哦，係咁啊，最後個 pair 係 sex，咁23 pair 你要做，咁啊所以30億嘅呢啲 nucleic base 你要做，已經好神奇㗎啦。人有幾多個 cell 咧？人有37 trillion， 有冇人識？你冇得講啦。我問你 terabyte 咋，唔係問你 trillion 啊。terabyte 都唔識，gigabyte、terabyte 你都唔識。咁啊，講 hard disk 啊 ，hard disk 你哋有 gigabyte， 我哋嗰一代係 KB 嘅咋，一隻碟啊咁樣。而家直情可以 terabyte。TB 唔係廢爐啊 ，terabyte 係即係等於 gigabyte 幾多倍啊？1000倍。咁所以咧 trillion 咧就即係話你 billion 咧就9個零 ，trillion 係幾多零咧？加多3個零就係12個零啦。咁就係話到佢有我哋人嘅 cell 有37個30至36個 trillion 啦嘅 cell。你話你信無神進化論啊？我話仲難信啊，要信進化論。點樣嚟到嘅呢37個？同埋嚟講咧，佢哋係不停咁樣嚟到去 reproduce。我哋而家成日講話新陳代謝，我年紀大咗啲新陳代謝慢咗咧。佢哋呢啲 cell 係不停咁樣有死有生，有死有生，係靠咩啊？佢從埋要去 copy 翻，佢 develop，佢 copy 翻個 cell 出嚟，於是使到你身體冇事。而最麻煩咧就係嗰個 DNA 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咧，就係佢唔幫你 copy 到咧，癌就係咁樣嚟㗎啦。癌細胞就係咁樣嚟，就係話，所以一個人如果身係好健康，好似阿鄺生咁樣，去到49歲，去到94歲，其實係好感恩嘅，因為即係話你嗰37個 trillion， 即係37乘12個零，即係簡單中文叫兆，或者叫萬億啦，即係37萬億嘅細胞嚟到去咁樣嚟到去到你死嘅時候，都仍然不停咁好健康咁運作，冇出現癌細胞。其實係真係咁樣，所以啲人話我進化論啊，我淨係叫佢第一粒 cell 佢都做進化唔到出嚟啊！但係唔肯信嘅時候就冇辦法。咁所以我哋睇到呢度咧嘅時候咧，睇到其實反而睇到上帝嘅精妙奇妙啊，亦都睇唔到呢個咧係點樣引到呢個。咁所以好多謝阿 Steve，我哋可以借呢個機會嚟到去讓大家上咗 DNA 一課。好啦，跟住我哋再睇下。不過我另外就係一個巧合就係，佢哋不約而同都係用蛇嚟做一個。係啊，你有講到蛇。即係你亞當夏娃又係因為蛇引誘佢哋食咗個禁果，而令到佢哋走埋一齊。佢哋就係點解咁多動物佢唔揾，都係要揾蛇咧？所以我又喺度講翻一樣嘢咧，就係話到咧，其實我哋如果信聖經嘅時候咧，一陣都會問過呢個問題。不過而家再簡單講咧，就話最初嘅時候，我哋中國人咧係上帝創造裏邊嘅其中一個。我哋而家講亞當夏娃啦，其實嚟講，如果根據聖經裏邊咧，就唔止亞當夏娃㗎，係講到挪亞方舟裏邊，佢哋有8個人，係3個仔女，閃、含、亞弗嚟到去做。我哋中國人係閃族嚟嘅，即係嚟到去做。咁所以嚟講咧，唔多唔少咧，我哋有啲記憶㗎，會記翻。所以我哋嘅中文字咧，其實嚟講咧，我哋唔係同西方或者同其他人斷絕㗎，我哋係有關㗎，因為我哋都係同一組啊嘛。好啦，識下啲中文字啦。挪亞方舟幾多人？大家我唔叫你 Daisy 啦。挪亞方舟幾多人？頭先你講俾阿小肥知道啦。咁有邊個可以幫挪亞方舟有幾多人？挪亞方舟船裏邊咧，有挪亞同佢太太，有佢3個仔同埋佢哋嘅新抱，即係8個人。
所以我哋中文個船字點寫嘅？周白口。哦，其實好多中文字咧係個來源，所以講話啊，我哋祭禮或者點樣，其實因為我哋來源一個一元啊嘛，所以咪知道呢樣嘢啦。好多中文字嘅，再講多個字啦，貪婪個藍字點寫啊？好深啊呢貪婪個藍字有冇人識寫中文？唔係啊，兩個木一個女啊嘛，兩個木一個女，又唔寫其他嘢嘅，貪婪點解兩個木一個女啊？咁兩棵松木係一棵女啊？其實嚟講，聖經講喺伊甸園有幾多棵樹係唔可以食㗎？其實一棵，只不過嚟講有另外一棵咧就生命樹，同埋一棵咧就係叫做分辨善惡樹，兩棵樹。有位即係女士，佢俾撒旦引誘咗，其實嗰個男士都好衰嘅，喺旁邊唔出聲。咁咧，於是咧，竟然我哋中文咧，貪婪係由兩棵木整咗個女字喎，冇唔知點解㗎？可以嚟講係講話係穿鑿附會都得，但係如果係信大家同一源嚟講咧，好清楚。咁我哋再講到話係咧，即係基督教叫我哋稱為義人，我哋中文個義字點寫話？田公唔係。一樣，下邊個我？羊喺我身上邊啊，就為之義啊！哦，我哋都唔知點解㗎，但係竟然羊喺我哋嘅身上面就係叫做稱義喎。所以我哋其實中國人係好，即係叫做係再講中國人嘅孝道啊，越講越遠啦。即係就係有機會再同你講中國嘅即係基督教咁，但係其實嚟講，我哋知道佢嚟自同一源嘅。講到個蛇啦，咁所以佢可能嚟講咧，都同最初嘅蛇可能係有關啊咁樣。我哋做研究嘅咧就係大膽假設，小心求稱。呢個係邊個講嘅？胡適啊，係嘛？即係嚟到去啊，佢整阿 Q 啊，胡適好似好生保咁啊！你同胡適識啊？識啊？讀過啊，係魯迅，我講錯，係魯迅。對，你好嘢，係魯迅講嘅。跟住嚟到去做魯迅寫阿 Q。好啦，我哋講，所以好多呢啲嘅嘢咧，可以大膽假設，小心求證。我哋講到話係蛇咧，其實嚟講咧係聖經記載嘅第一個嘅外星人啊，識講嘢㗎佢。咁同埋嚟講咧，佢係喺即係上帝係點樣喺上邊打佢落嚟地上咁諸如此類唔講啦。咁但係蛇咧就好似因為咁樣咧，神所做嘅咧最即係狡猾嘅隻蛇啊。咁所以其實嚟講咧都唔出奇㗎，即係嚟到就不過咧佢呢個交尾圖咧，其實呢度咧後邊咧即係有少少係18禁咧，就係佢係顯示到咧佢哋喺當中裏邊嚟到去交配，然之後咧就係生咗人類啦。咁於是咧就係用呢個叫做蛇身交尾圖嚟到去講出人類嘅來源。咁佢最容易咧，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科學作品，呢個係藝術作品。咁所以嚟講咧，咁好就到咗呢樣嘢咁樣啦。好啦，我哋時間關係跳到去紫微斗數，又係嗰信仰嗰方面啦。紫微斗數咧，其實寫呢度嘅時候咧，寫嘅咧好似看似係好準確，其實都可以係好準確嘅。咁紫微斗數其實紫微斗數係睇乜嘢啊？睇易經同埋干支，即係嚟到去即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卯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希年小葵。背唔背到呢啲啊？呢啲係咩嚟㗎？A B C D E 啊，有背㗎。咁等你媽咪翻屋企同你講，即係呢啲
嚟到去做，佢用呢樣嘢，然後就係其實我哋所講嘅易經咧係幾時嚟？易經其實咧就好似聖經咁樣噶，係一個 combined edition 嚟嘅，唔係一個人寫嘅。咁最初咧就係伏羲作咗八卦，跟住咧就周文王將佢變成64卦，跟住再到周武王將佢變咗做即係寫啲卦辭，咁然後又再寫爻辭。如果有冇睇易經嘅你哋？即係有卦有爻，你哋我教好多，我平時你哋即係迷信嘅嘢啊，叫佢做迷信，其實即係如果有聽電台咧，每年講一啲即係叫人哋嚟到去睇佢命運嘅時候，都加句嘅，佢係風水命理不是科學，但係咧你哋可以嚟到去參考咁，所以講佢係唔係即係一個叫做統計學咧？其實嚟講咧，佢最初嗰個 sample 咧，其實係好細嘅。統計學有邊個係即係好有？你將來喺你依家聽會唔會讀 statistics 啊？會唔會讀？即係我哋嗰陣時叫 Math C，而家嚟講咧就會唔會嚟到去有興趣嚟到讀統計學啊？probability 啊 ，statistics 啊，即係 Math 有分即係基本嘅。以前就係 Math A、Math C， 而家就改咗啊！你已經唔係㗎啦，你係 Math A、Math C 定係你係做 IB？咁即係統計學咧嚟到去做，咁佢個 sample 唔夠嘅時候，未必係真嘅，同埋佢攞到幾多 sample，所以其實嚟講咧，嗰個紫微斗數咧，今日咧就好多人已經係喺 ChatGPT 度咧就係問佢㗎啦，即係用紫微斗數嚟做，咁啊佢可以講到俾佢知道你點樣咁。一般嚟講咧，其實你走去聽呢啲嘢嘅時候咧，佢可以好準㗎，嚟到去講你㗎。咁我哋究竟應唔應該信咧？咁呢度咧就翻到去咧，我哋中國人嘅智慧啦。中國人智慧講咩啊？好命咧，信就點樣？唔靈㗎。唔好命咧，你信咗就會靈㗎。明唔明點解？好命咧，你覺得自己咧，哇！我第二日好正嘅。家財萬貫嘅，咁你信咗咧，你就死火啦！你唔去努力，咁啊於是咪唔靈咯。唔好命咧，你信咗咧就會係靈啊！我都咁衰啦，所以有啲人講啊，上帝預定我唔信耶穌㗎，所以我咪唔信咯咁樣。其實嚟講係好傻啊！點知上帝冇預定嚟嘅？聖經想話上帝係願人人得救，不願一人沉淪啊 ！No except one， 即係 none will not be saved。所以你如果係打定輸數，你就神係輸㗎啦。所以我教我啲仔女啊，千祈唔好打定輸數，你一定要嚟到去做。咁所以嚟講咧，風水命理啊，或者紫微斗數咧，開翻個盤啊嚟到去做啊，咁啊數下干支啊咁樣 ，Tommy 都可以扮大師嘅，起碼。你哋唔係咁容易背到干支啊！我識背干支，64爻我都可以嚟到去同你講到嗰啲道理出嚟。佢係孔子將佢變咗做咧，即係更加道德上邊嚟到去做。但係嚟講咧，唔好咁樣嚟到去信啊！其實我哋應該頭先都講過啦，上帝如果係想你知道嘅嘢，佢就喺聖經裏邊嚟到去講俾你知道。點解你要去尋求其他嘅嘢咧？同埋啲人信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同我啲學生咧，即係博士生，咁你哋好勁啊！你哋全部都係我啲學生，即係你哋都係博士生嚟㗎。所以小葵你即係你細個你都已經係 Tommy 嘅學生，咁就叫博士生啦。咁你哋嚟到去同我啲博士生講話，當你哋做研究嘅時候咧，你就已經相信有神。點解做研究相信有神啊？因為你做研究嘅時候，覺得啲嘢係 repeatable 即係點解？即係背後有一樣嘢使到嗰個理論 repeatable， 咁背後嗰個咩嚟㗎？就係上帝咯。上帝就做咗好多呢啲嘅理論。咁如果譬如話嚟講咧，紫微斗數嗰啲咧，我都會同佢講一樣嘢，就係話到你即係嚟到去信紫微斗數，即係信背後有個理論。咁邊個度定呢個理論咧？咁你話可能周易啊，或者點樣？唔係喎，佢哋都係做研究，即係頭先講話統計學得出嚟嘅啫喎。佢都係其實相信背後有一個力量
嚟到使到佢信嘅。咁如果係我講啊，你就直接啲啦，不如信耶穌啦。你唔好話嗰個力量，你估下，將你個人生、你個生命擺啲咁虛無縹緲嘅嘢。咁我哋翻到去下一題，下一個啦，科學與基督教啦，即係嚟到去做咁啊，仲有10分鐘到。咁啊，我又見唔到感受唔到神，點解一定要將科學解釋唔到嘅嘢就話係神？呢句非常之好嘅問題，因為咧一般人咧都係覺得咁樣睇，其實我哋都係咁樣睇。啲唔信耶穌嘅人或者係一啲迷信嘅咧，將啲嘢即係古時有雷電就嚟到去覺得有雷神電神，今日就已經研究到啊，雷電原來係天上面好多嘅負離子ionic 裏邊整咗之後，突然間走埋一齊，咁就於是咧有雷電又落雹，解釋晒，咁啊唔需要有雷神電神啊咁樣。其實一般嚟講咧，科學界嘅人咧，或者係咧，即係基督教唔信基督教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我哋將唔明嘅嘢當做有神。其實呢個唔係基督教。有冇聽過啟蒙時代啊 ？Enlightenment era 呢次到 history 啦。喺19世，即係18世紀到19世紀嘅啟蒙時代。阿 Iva 你有冇 history 啊？佢都啱啊，好啊，同埋啟蒙時代就係好多人就係走出基督教，就係話我哋用科學嚟到去睇，但係同一時間喺啟蒙時代裏邊，好多嘅科學家信耶穌。今日時間咧睇唔到嗰個電影就係講即係幾多個科學家係信耶穌嘅。科學家，你哋講科學家好高，我其實覺得科學家即係假地，我都係個科學家嚟。即係喺2013年咧，中央電視台第4台咧就走嚟澳洲揾3個人，每個省揾一個，即係佢哋叫傑出科學家嚟到去拍咗一套叫做《今日華人》。蒙上帝恩典我係其中一個，佢係我係代表 Queensland 嘅，咁仲有 New South Wales 同埋 Victoria。咁所以嚟講咧，科學家一啲都唔係好特別嘅，只不過佢哋中意問嘢同埋尋根究底咁樣嚟到去做。而好多時候咧，科學家嘅態度咧，好多啟蒙時代咧，好多啲出名嘅科學家，實識一個啦 ，Isaac Newton， 識啦。Robert Boyle 咧 ，Pascal 咧，你哋如果讀 Chem 睇 pressure 嘅時候，就會知道嘅。好多好一個啲大，即係叫做嗰門嘅 founder 咧，都係因為佢哋相信，如果係上帝創造嘅時候，佢哋就可以揾到嗰個理由。所以科學家唔係咁樣嘅，解釋唔到嘅時候咧，佢哋唔會話信神嘅。佢哋解釋唔到就去尋求個答案嘅啫。咁所以呢樣嘢嚟講咧，就係一般科學家嘅態度啊。所以基督教同科學有冇衝突啊？我可以講話係冇啊。反而咧，好多時候今日咧，你哋上去讀 evolution 嘅時候咧，即係今日喺大學裏邊或者中學裏邊讀嘅 biology 咧，其實佢哋信嘅 evolution 咧，其實係個假設咧，就已經係唔科學嘅。點解叫唔科學啊？因為做唔到實驗嘅，佢哋只可以 prove 到叫做係 micro evolution， 但係 prove 唔到 macro。頭先講到各從其類，或者講到神做人咧，係好一樣嘢咧，就係人咧係唔可以同其他動物 reproduce 嘅。呢樣嘢好多時候你哋知嘅嗬，即係嗰啲叫 kind， 即係人類同人種不同人種係可以結婚嘅，可以 reproduce， 但係人類就唔可以同狗類結婚生 BB 嘅。即使你夾硬用科學使到佢哋變咗到有 BB 咧，到最後都唔可以 reproduce 嘅。即係呢樣嘢嚟講咧，就係講到話係喺科學當中裏邊咧，講到 evolution 咧，佢竟然係相信呢樣嘢。佢哋相信咧，不同種咧係
係可以嚟到去變成今日咁樣喎。頭先你講到37億萬，即係37兆嘅細胞，你淨係單單一個裏邊有30億嘅 nuclear base，都咁難嚟到做到。其實係好多呢啲咧，佢哋跳過晒，係做 assumption。咁所以嚟講，佢哋做唔到實驗嚟到證明呢啲嘅時候，其實係一啲真係可以講話係 pseudo-science 嚟嘅。不過我哋唔講，一陣我哋會再提一個聖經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呢句咧其實阿 Raymond 咧，我本來今日想問阿 Joey 㗎，即係我想問，因為 Raymond 問過啊，我就唔想 Raymond 尷尬啊，因為咧問出問題咧 Raymond 會問阿 Joey 嘅，咁所以我就不如揾佢個祖師嚟到講啊，即係曾經話，首先係咁以前嘅人係咪亂倫啦咁樣？你哋覺得咧？頭先其實我哋接受伏羲同埋女媧，但係唔接受咗亞當同夏娃。其實嚟講咧，喺聖經裏邊講咧，最初咧，即係我哋好簡單呢啲即係中學嘅genetics 啊，即係我哋叫做或者係即係病嘅由來啦。咁其實 X、Y 冇咁好啊，你可能會男女。如果係完全嘅時候咧，走出嚟嘅時候咧，好啦，唔好意思啊，呢件事。如果係一對夫婦，佢哋個 cell 係 perfect 嘅時候咧，佢都出翻係 perfect 嘅。咁所以嚟講咧，最初神造人類係點樣啊？看為好嘅，係冇即係嚟到去有即係嗰個叫做係壞嘅細胞，病又係好多時候就係有壞嘅細胞，於是走出嚟啊！我哋睇下即係點樣可以 raise 咗佢先。呢個係好嘅。好啦，如果係壞嘅細胞，我哋當做即係一個好嘅就即係好嘅當0啊，壞嘅當 X 啊。好多時近親咧就係 OX， 即係話佢有隱性嘅唔好，同個丈夫亦都有隱性嘅唔好，於是咧佢哋呢兩個走埋一齊咧，頭先4個都係好㗎嘛，而家嚟講咧就變咗有唔好啦。所以當變有傻仔傻女嘅時候，就只不過係大家有隱性唔好走埋一齊。但係如果最初嘅時候，所有細胞都係好嘅時候咧，係冇㗎喎。咁所以上帝做人嗰陣時咧，係個個都係好嘅喎，所有細胞係 perfect。幾時先至開始有問題出現啊？問阿 Wendy 啦，係咪墮落之後啊？即係食咗禁果之後，咁啊開始嚟到去受咒詛咯，個世界受咒詛，就開始有唔好嘅細胞，所以之後咧就會出現好多呢啲嘅問題啦。咁喺聖經裏面咧，喺利未記18章同埋利未記20章咧，就有講到話近親咧就有問題。佢好好噶，佢近得點樣咧？佢會講到唔好做到呢樣嘢，就係避免做傻仔傻女。但係由亞當一路到去利未記嗰段時間咧，其實一路都冇問題㗎，因為一路都係個 genes perfect 嘅。好啦，我哋跟住到下面嗰題啦，第7題嗰度講到咧。阿 Raymond 唔記得咗啊嘛，咁啊可以答到啊。其實澳洲啲學生好叻㗎，好多藉口㗎。我唔係話啲水文好多藉口，但係佢哋一到考試，我收好多信咧，係好好笑㗎。佢有陣時唔會唔記，佢唔知道佢嗰個阿 Sir 咧係好記性嘅。嗰時我真係諗，你有幾多阿媽死咗咧？
佢哋會 apply attention 咧，extension 咧講好多。今年就話阿媽死，叫我俾 special consideration。出年阿媽又再死喎，咁我唯有即係信佢啦。佢因為係咩嘅咁樣。好啦，膚色其實嚟講咧，我話俾你哋知道咧，膚色咧係你哋嚟咗澳洲一段時間，你就會知道咧。你哋有冇識到啲 ABC 啊？啲 ABC 咧嚟咗呢度一段時間咧係開始唔同咗嘅，原來係受地方環境嚟到去影響嘅。點解咧？問女士最知啦。人嘅皮膚咧係最靚咧，就我哋即係一白啊遮三醜，咁啊中意白色嘅咁樣啦。咁其實嚟講咧，啲女士就好怕咧，就係曬太陽嘅。覺得太陽咧就好兇惡嘅。使到佢哋皮膚又出痣啦，又變黑啦，又成，係咪啊？我有冇講錯啊？我係咪有少少性別歧視咧？係講啱定錯？啱最慢原來咧，我哋身體咧嘅有個底色，唔係化妝嘅底色，係粉色紅，即係紅同埋黃嘅。然之後咧就有個咧就係受外在影響咧，就叫 melanin。我諗其實呢個字咧，如果係做女士就識㗎啦。佢哋好多時候喺化妝間，人哋會介紹佢嘅。呢隻就係你識唔識啊？嘅黑色素，你點樣嚟到去對抗佢咧？你就搽呢啲，同埋食乜嘢？就係因為咧維他命 D 會影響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其實唔係變唔同嘅顏色啊，只不過係好似溝色咁，你加多啲黑色素。又減少啲其他嘅黃色同粉紅色，唔係黃色同紅色嚟到去變。咁而呢啲嘅皮膚亦都影響到眼睛同頭髮。咁所以嚟到去咧就不同嘅膚色。我哋個頭先你講過 DNA 咧有37個 trillion 嘅 cell， 裏邊係包括 hair 同 skin 嘅 cell， 喺當中裏邊咧係就住你個即係 DNA 嚟到去改變你個膚色嘅，咁嚟到去做嘅。咁而理論上咧係有嗰個本質咧，你係變嗰種顏色嘅。咁喺人類歷史裏邊，其實都有好多呢啲例子嘅。始子問鋤來問句妻，兩個白人竟然生咗個黑人嘅子女。呢個係1955年，因為當時 DNA 咧就啱啱開始，所以其實呢單 case 咧，你哋即係個 Central Link 啊，你哋上網咧可以查到佢嘅，好多即係好多訴訟啊，好多嘅嘢嚟到去講嘅，即係問下佢係咪我個女啊咁啊，或者諸如此類啊咁啊。同埋最慘係白人啊，佢白人生黑人啊，佢喺南非啊，南非嗰時種族隔離嘅時代啊，佢明明係爸爸媽媽白人，但係當咗佢係南非人啊。嚟到受好多嘅困擾啊！呢個好出名嘅個例子，白人生黑人。2010年，黑人就生白人。呢個咧又係可以你哋查。2010年，即係 Lamchi 呢個佢夫婦生咗個白人女仔喺英國嘅，亦係做。咁所以嚟講咧，原來唔係冇可能㗎。我哋係完全係可以嚟到去生到咩？咁啊唔使驚啊，唔使始子何來問句妻啊，唔係生咗個點咩咁。於是哇有個呢個理論哦，我第日可以同人講咩？即係我同啲即係叫做西人女仔生咗個咁啊拎咗翻嚟咁啊老婆鬧我唔係我哋嘅仔女咁樣。所以其實嚟講咧，點解一種可以變做咁多人咧？咁其實唔係一個問題嚟㗎，係我哋嗰37個 trillion 嘅 cells 嚟到當中嘅影響。好啦，到聖經嘅內容好多都唔係咁容易明白，有啲又抽象。點解一定係你哋嘅解讀？咁咪看圖作文差唔多咯。又係呢句唔係㗎。你見到我上個禮拜都叫大家自己當係閱讀理解咁睇啊。呢句咧係天主教嘅，天主教唔俾人私下解釋聖經嘅。呢個係天主教，基督教冇㗎，係鼓勵你去睇聖經嚟到去做嘅。因為如果係上帝同我哋講嘅説話咧，好清楚㗎。啲人解係中意解邊啲咧？就係解一啲嘅
罪啊，或者等等，即係同性戀係咪有罪啊？或者係即係做呢啲嘢啱唔啱啊？佢哋就嘗試用緊聖經嘅方式嚟到講。有句説話咧，就係、你哋未聽過㗎。呢句説話咧，就係、好多時候有啲人咧就覺得我哋基督徒就係做乜？想做就去做，跟住下一句啊，聖經必為我服務。笑啊！即係我用聖經嚟到去支持我做嘅嘢，我解釋佢咪得咯。想做就去做，聖經啲成本聖經66卷書，哇！我可以講嗰段又斷章取義，又亂咁解，到最後支持我做嘢呢啲嘢。所以最驚就係邊啲人咧，就係話我好熟聖經，然之後咧就係跟住就做好多壞事嚟到去做。其實嚟講咧，聖經一啲都唔難明白㗎。係講到你好似好悶，我係即係我好中意睇啲好 heavy 嘅書嘅，但係我覺得聖經一啲都唔 heavy，好正㗎。即係你嚟到去做，即係無論你係即係49歲或者係好年輕嘅後生仔，你唔好俾我哋講啊，俾個外星人呃你啊！邊個外星人啊？就係撒旦咯，撒旦就打喺外面星球打落嚟地球嘅，佢呃你啊！聖經好悶㗎，聖經好多嘢唔啱啊！我就會話你睇頭先我哋啲佛經咧，睇到好多矛盾啊！啲人又唔介意喎，佢會講咩啊？佢會講佛教咧係好多啲不同嘅身相，佢不同嘅相咧就可以有矛盾嘅。伊斯蘭教咧，即係可蘭經咧，又係好多矛盾嘅。佢會話乜嘢啊？佢會話其中一節伊斯蘭嘅經話，阿拉咧佢俾你嘅嘢咧，可能唔同咗，因為阿拉咧就俾你佢改變咗心意，所以你睇下就最近嗰個啦咁樣。哇，好叻啊！呢句説話咁啊，有矛盾都唔緊要，但係聖經咧就好好㗎，係一致冇矛盾嘅。咁我哋去到最後嗰條啦，聖經可靠性呢句又好精彩㗎，即係戴安娜你講嗰度話係，即係聖經以前唔知用咩文，有冇人講過知係咩文寫啊 ？Happy 啊，因為 Happy 咧，佢讀緊神學啊，所以我好中意捉佢咧嚟到去希臘文同埋希伯來文啊。頭先有人講咗啦，舊約係希伯來文，聖經冇拉丁文㗎，拉丁文係即係。將咗原本嘅名字譯咗做拉丁文，係天主教裏面做嘅。咁啊，舊約係希伯來文，新約係希臘文，同埋嚟講咧，有啲地方咧係用亞蘭文，係啦。咁咧就係呢幾個文字嚟到去做。我就係好覺得信基督教係好啱咧，我就係擺時間咧攞咗3個嘅神學學位，即係。其中1、2個已經可以做牧師㗎啦，我仲唔單止，我做啲仲深過牧師要嘅，咁啊攞咗幾個學位，又學埋呢啲文。因為我好認真，我知道佢所講嘅嘢。好啦，我點解要信佢？會唔會抄錯㗎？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點知原本係寫神恨世人㗎？你點知唔係抄錯啊？即係其實嚟講寫咗咁耐，抄錯唔出奇啊！其實有呢樣嘢喎，有呢個，我哋睇下咧點樣知道聖經嘅可靠性。我哋睇啦，一般主要嘅古代嘅文獻咧係靠佢現存嘅抄本嚟到去肯定嘅。抄本咧就自從即係16世紀希登堡發明咗活字印刷之後咧，就冇咗呢樣嘢啦。尤其是而家啲人中意copy and paste 啊。我哋要好做老師，好小心，好有智慧咁樣知道佢唔係 copy and paste。點知而家仲難咗，佢仲有 ChatGPT，即係佢答我啲嘢都唔知係咪佢自己真係識嘅咁樣，唔講呢啲啦。咁其實講翻咧，通常一啲文獻我哋覺得佢係點咧，就係睇下我哋揾到佢嘅抄本，因為抄本係最初嘅，即係唔係印嘅，咁嚟到去抄出嚟嘅。睇下佢個抄本同原本作者嘅時間係咪耐。因為如果你揾到個抄本時間係耐嘅時候，好似呢個問題咁嘅，經咗咁多年，抄咗咁多次，可能抄錯都未定㗎嘛。
咁所以有分咧，就係寫作日期同埋佢現存嘅最古嘅抄本嘅日期，睇下佢嗰個相差嘅時間越長咧，就係即係越唔可信啦。我哋睇下我哋《論語》易經啦，都唔錯啊。其他啲咧，即係除咗亞里士多德嘅哲學抄本咁之後咧，有咁多抄本咧，我哋《論語》同《易經》係好好㗎，有30個，有20個。《道德經》咧都係差唔多咁嘅數目。有冇人知道《道德經》係乜嘢嘅？係道教老子嘅最叻㗎啦，識背㗎啦。阿黃霑嗰個道可道，非常道；道可名，非常名。跟住就背唔到啦。其實跟住就係好簡單，佢就講世界來源啦。冇名為天地之始，有為萬物之母。佢其實係講緊嘅。咁當我哋讀到呢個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啊，道可道非常道個常字背咗好耐啦。但係竟然見到個抄本咧係寫道可道非行道㗎，唔係常啊。之後再考古，原來發覺到點解會變咧？睇嗰啲抄本啊，呢個同呢個轉咗，原來當時皇帝流行啊，唔係流行曲嘅流行啊。當時即係東漢嘅皇帝叫流行，長久嘅行。咁於是咧，佢為咗避嫌咧，就將個行就變咗常啦。咁即係用呢啲方式咧，就可以俾我哋睇到嗰個原本嘅文字係唔係聖經係原本叫做係神使叫做係啲原本唔係話係佢叫做神愛世人，係神恨世人。其實嚟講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嚟到決定佢寫作同埋嗰個抄本嘅時間，同埋多唔多抄本嚟到睇。咁睇到呢度咧，已經好多歷史嘅文獻非常之精彩，我哋都好信㗎啦。上帝咧對於基督教咧要求好高啊！我哋睇咧用翻呢個原則喺基督教喺呢度咧，大嘅黃色咧，即係黃色咧就代表咗個相差年份。睇到咧有一個叫做新約 New Testament， 黃到不得了啊！我而家唔係講緊香港黃絲藍絲啊，黃到不得了咧。呢度咧我哋睇到咧就話，原來佢係相近得咁犀利，係只係大概相近咧係喺呢度講到新約咧係相近40至70年嘅啫。我哋發覺啲抄本可以近到咁樣嘅，同埋有幾多咧？你睇下有幾多份者咁大個黃啊？頭先我哋講到話好勁嘅就係亞里士多德有49個抄本，易經同論語都好好，有20-30個抄本。基督教係有24,000多個抄本，而且嚟講咧，嗰24,000咧純粹因為嗰24,000其實有少少咧，即係有其他嘅，我唔踢開晒其他，因為佢包括埋當時譯本翻譯嘅抄本啊、拉丁文嘅抄本啊咁樣嚟到嚟，我踢開嗰啲純粹希臘文嘅抄本咧係超過5800份。5800份，頭先我哋講20-30份已經好好，49已經好，5800份啦，真係神好似乎好保守住佢個言語啊，5800份，所以咧，我喺大學裏邊咧，即係我係讀完咗，即係叫做道學碩士之後讀神學碩士嘅時候咧，就係讀咧嗰啲叫 textual criticism， 就係點樣去從不同嘅抄本嚟到推敲5800份，即係話咧，你有1萬個砌圖裏邊咧，係竟然係唔係話好多砌圖係冇喎，竟然係仲多啊！你只係翻睇下啲砌圖係點樣擺入去。我睇咗之後咧，我係非常之覺得嚟講，我哋今日嗰一字一句嘅都係好精彩嘅。所以我講聽到嘅時候，我啲原文睇嘅，我因為好相信裏邊所講咧，即係同我講完。係講啦，所以講完佢哋講嘅咧，佢哋有個講員曾經講過話，唔好喺 Tommy 面前講道講關於原文，就驚住咧我會講佢嘅即係唔啱。所以佢所講嘅係完整嘅，你冇辦法，除非你係唔信嘅啫。如果唔係，你覺得係好清楚。好啦，完啦，哇！
仲有已經過咗期啦，過咗時間我就去你下個禮拜咧嘅時候走，咁所以講一講恐龍先。咁我哋講個恐龍咧，其實聖經裏邊咧係有恐龍㗎，喺約伯記42章裏邊咧，約伯記42章裏邊咧係有記載恐龍㗎。約伯記咧，你哋唔介意嘛？使乜截人啊？我講多42章啊，唔係啊，應該去40章係啦，40章裏邊有40章第15節，我哋請阿小葵用英文讀啊，第42章15節，40章15節。阿希兒幫手啊，Job 唔係讀Job Job 係唔係讀 Job 即係 The Book of Job。 56頁，我幫你揾咧啊，First at the forty 係幾多章40章15節， 656頁啊。你哋讀嗰啲已經係好啊。King James Version 咧就唔係講噶，你哋讀啊，你講啊，15節你讀啊。 Look at 係啊係。 the moth, which are made along with you. He eats grass like an ox. OK，佢仲有跟住講啊，佢條尾巴咧就好似香柏樹啊，香柏樹英文點講啊？Cedar tree 係啦，咁喺呢度咧就恐龍咧，其實嚟講係20世紀先至發現先有 study 嘅，咁所以之前嗰啲咧係唔知道㗎。你知唔知道中文寫乜嘢啊？你叫你媽咪講俾你知啊。15節係講乜嘢啊？河馬。河馬你見過河馬條尾未啊？河馬條尾好似好幼嘅，點似香柏樹啊？似香雞嘅啫。所以嚟講咧係有清楚有嘅。41章繼續講有另外嘅嘢嘅。咁頭先講到話係恐龍有冇上挪亞方舟咧？有㗎。聖經裏邊講到話係咧，只係 every kind 佢要 appear。咁頭先我哋講到話係咧，人種同埋人類係唔同。狗你都知道有 border collie 啊，有成，佢唔需要帶晒咁多個款種嘅狗去㗎，佢一對就得㗎啦，只係流傳佢後代。所以恐龍咧，我哋今日睇咗一啲 park 就知啦，可以好細隻都得㗎，嗰啲速龍係好細隻都得㗎，所以你唔使話哇整個 Rex 上去啊咁樣，即係帶唔到佢上去咁樣。咁我其實覺得呢啲只係好奇嘅題目嚟㗎。聖冇係咪頭先聖經唔啱？唔咩？聖經好多嘢都係冇講㗎，好簡單啫嘛。貓聖經係冇講㗎，埃及裏邊咁多咁崇拜嘅貓，竟然聖經冇講貓喎，咁啊聖經唔係講啊，聖經嘅目的係乜嘢啊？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啊，唔係生物學嚟到去做啊，所以唔需要嚟到去講。至於話到咧，小維好好啊，記得阿 Auntie Winnie 所講話，即係恐龍咧就人類已經滅咗，唔係恐龍滅咗種之後先有人類，但係聖經裏面基本上咧唔係嘅，係同時嘅，即係嚟到去做。咁或者一日係點樣咧？咁其實嚟講咧，我哋都唔需要。其實睇聖經睇唔到話係幾千，即係6500萬年先至有恐龍㗎。Jurassic Park 咧就幫我哋 Jurassic Era。就係即係嚟到去講啦，但係聖經如果睇都睇唔到呢樣嘢，咁唔啱科學咯。唔係啊，我哋可以接受聖經裏邊嘅短日子㗎，好簡單嘅啫。你將而家大概80億人由最初2個人開始變去咧，你變嚟變到幾千幾百萬年嘅，明唔明啊？如果咁多年嚟到去由2個人變到而家咁樣係變唔到㗎。咁就算你用計數庫嚟到去做咧，最多係即係1萬年到嘅啫。咁同埋好簡單咧，就係話到，如果你講到幾千幾百萬，我哋要知道咧，嗰個月亮同埋地球嘅距離係成日會擴張咧。如果係計翻佢幾千百萬年咧，月亮就即係幾千幾百萬年咧，月亮就貼住地球㗎啦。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啲科學咧就係佢係即係啲人係嘗試嚟到去解釋到呢樣嘢，使到我哋咧就係會覺得要接受聖經係唔係長時間咁，於是佢想做就去做啦。連個日咧
都可以改做唔止係即係24小時嘅，可以係幾百萬年㗎咁樣。咁但係睇唔到聖經係講幾百萬年啦，佢講到出埃及記都講到話係我哋點守安息日啊？神創造天地6日，到第7日就係守安息日，即係第7日我哋守幾千幾百萬年啊，明唔明啊？咁所以嚟講，但係呢啲唔係最重要，係體會得到咧。而家好多人係嘗試嚟到去，即係叫將聖經同埋科學嚟到去夾硬講埋一齊，其實唔需要唔驚嘅。點解有呢個出現咧？最後啦，唔好走啦，唔好阻你哋啦，就係睇翻個問題喺邊度啦。喺羅馬書裏邊講到。羅馬書嘅第21節到第23節，咁我哋讀完咧就今日查經完啦。係啦，21節到23節，阿 Wendy 你就幫我哋讀啦，咁啊可以變咗做大家放學唔使留堂。21節到23節。因為他們雖然知道神卻不當作神榮耀他，他也不特謝他，他們的思念變為虛無，無知的心就昏暗了，自稱為聰明，反成了愚拙，將不能考壞之神的榮耀變為偶像，彷彿必考壞的人和飛禽走獸昆蟲的樣式。係啦，喺呢度講到點解啲人要諗咁多方法嚟到解釋有神啊、創造啊，即係原來佢哋唔想接受呢個爸爸，於是就走咗咁多問題、咁多麻煩喺度啊。咁我哋真係嚟講，可以真係好考慮啊。神創造頭先講全世界都有好多創造故事啊，咁但係佢哋只有聖經係講到人同神嘅關係嘅。嗰啲創造係哇又打仗啊又成啊，但係聖經裏邊講到佢係好想你翻去做佢嘅兒女，嚟到去面對你嘅困難。但係我哋好多時面對住好多困難，我哋死都唔肯翻去，呢樣就係講個罪性啊。我哋個罪性係咩？但係耶穌基督係願意俾你翻去，我哋只一刻去放低自己咧，就可以見到呢個上帝，生命就好精彩噶啦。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唔好意思啊，即係淨係答問題，但係即係小葵你嘅仲有嘅問題咧，你問你同你媽媽講，咁我哋咧喺幾個禮拜後又再有問題解答嘅時間，咁到時你可以嚟又得，唔嚟咧，咁啊你媽媽聽咗之後咧，就你可以錄音俾你。哦，你去即係嗰個 outbreak 好精彩㗎！我三個仔女都唔係，我細嗰兩個去，大嗰個嚟嗰陣時已經係讀即係佢都有去過啊，三個都去過，好正好正。你係 Redeemer 佢我哋三個就聖 Peters 咯，咁佢哋都係喺度好精彩嘅。爸爸媽媽就淨係記得信啊。係啊。好啊，咁我哋今日到呢度為止，咁我哋大家祈禱啊，我哋請阿Simon幫我哋祈禱好唔好？親愛天父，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感謝你賜俾我哋咁好嘅時間，我哋有機會去聆聽你嘅話語，聆聽你所教我哋咩係創造，咩係時間，乜嘢係聖經嘅真理，讓我哋感謝你俾我哋可以學習你嘅話語，讓我哋亦都將每位學員都教練喺當中，使佢都能夠明白聖經嘅真理，同埋我哋都能夠係繼續去追求，能夠得到呢個救恩係好得無比嘅。我哋即將散去嘅時候，求你保守我哋歸家路上平安，使我哋有美好嘅休息，同埋重新得力去開展下一週嘅工作同埋學習或者生活。我哋恭敬將榮耀頌讚都交歸俾你。我哋喺你面前同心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
係咪？OK，多謝大家。希望你哋下個禮拜係咪仲有一個禮拜，跟住就有親人嚟咁啊，或者聽錄音啦。咁我會停幾耐咧？下個窗上。好啊好啊。咁但係錄音都一樣會有繼續，你就可以聽嘅。Iris 老師，你哋都可以繼續啦，同埋可以繼續問啦。你哋有問題可以，今次到你負責收集。OK， 好，下個禮拜見。